你做咩啊？你黐我線！你走做雞！你咪話過唔想女俾人睇唔起嘅咩？我真係冇辦法。你做乜咁做啊？我俾錢幫你啊！都幾年啦，你個女又冇大陸戶籍，你搞嚟搞去得個探親證。我冇結婚證明，身份好難被人認同。不過為咗個女，我點都去爭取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為咗個女咧，唔好再幫佢謀還債啦。高志哥，啱數啦嗬，剩翻2期。好彩俾3千我啊！幾年都唔使。高志哥，你可唔可以下次唔好借錢俾我奶奶啊？我其實好同情你嘅，你勸下你阿奶奶唔好再賭嗰個啦。走。媽咪，我肚餓啦。食啦，啲飯俾你哋㗎，你哋慢慢啦。唔該晒。點都好，佢都係我老公嘅阿媽。我老公生前好識佢阿媽㗎。佢接受唔到佢就係死咗，先會變到咁爛賭，白兔人送黑兔人。其實佢姑娘呢一個都好慘。孝順係好，但都有個譜㗎嘛。如果唔係我老公當年啲氣心肝同我註冊，想俾好啲嘅環境我哋，或者佢就唔使死。你今次大我啊！做咩？奶奶真係個好客，長賭長輸，4萬，你有2個禮拜。高志哥，2個星期點樣可以揾到4萬啊？湊夠錢 call 我。高志哥，你唔好再歸還啊！報告，2個星期點樣可以揾到4萬？咁多錢，唔可以偷就去搶。星哥，阿賢啊，可唔可以收啊？好啦。報告，多謝你啊！錯咗啦，我真係俾錢你。阿賢啊，你過嚟啊！姐姐，呢啲花要唔要㗎？做咩啊？姐姐，我屋企個煲爛咗，我想送俾媽咪，你幫下我啊！買啲印花俾我得唔得？咁你有幾錢啊？我有1蚊、2蚊、2個半。哎呀，算啦，玩你咋啦？多謝姐姐，你真係好人啊！牙齒好晒啦，200蚊。好人啊，求下你俾我媽咪賺啲錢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冇飯食噶。使幾錢啊70。嗱，呢度70啊。多謝。我哋會幫你嘅，多謝佢。你就為咗你個女，你聽我講嚇，你聽我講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。高志哥，求下你，以後唔好再借錢俾我奶奶啦。喂，睇個八婆落車。姐啊！好多借錢俾個八婆啊！開死我哋！喂！唔可以幫你還錢，你做鬼好耐啊！你開死我哋！你嚇死我個仔啊！你嚇死我個仔啊！呢個仔係以為死㗎。你個湯絕燈！你個死強啊！你湯絕燈！你個死強啊！我唔知你個仔點死，我淨係知佢2母女喺呢幾年點樣為你呢個忘恩負義嘅婆點咗。你死咗個仔，佢都死咗個老公，女女都死咗個老豆啊！你連個孫都掟出街，你根本冇資格為你個仔講一句説話。湯絕燈！湯絕燈！你嚇死我個仔啊！你嚇死我個仔啊！社署同我講，應該可以批到單程證。真係㗎，恭喜你啊！多謝你啊，寶哥。唔係。發生咩事啊？媽，你快啲醒啊！你仲有個女要照顧㗎。
媽成日想要個名分，估唔到死咗之後先寫個花牌度。